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日要介紹嘅係喺中介嘅安德森怪塔，佢哋瘋狂咁跌落去，然之後喺礦車上面嗰架嘢係關鍵，唔係嗰隻嘢係關鍵。如果冇咗嗰隻嘢，呢個安德森怪塔就唔掂。好啦，即刻落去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喂，多得滯喎！而家安德森怪塔好高效率嘅。如果你要喺生存起呢樣嘢咧，佢唯一可以生成嗰隻嘢出嚟咧，就係你瘋狂咁掉中介珍珠，然之後你就喺度。你掛機掛15分鐘，佢就已經一堆掛你一堆，聽到未？頭先我掛咗一陣啫嘛，一堆嘢，救命！好啦，而家直接教大家點起。首先咧，你要畫高啲，唔高啲，係畫低啲。首先你要打完中介龍啦，梗係。你唔打完中介龍係呢個塔係唔掂嘅，打晒中介龍先得嘅，係咯。你打完中介龍之後，畫好深啦，總之。然之後你要喺佢隔離放啲火把先，因為如果你未起完就咁樣唔拆火把，佢就會瘋狂喺下面升貴啦。然之後你要喺度喺上面整個半磚。然之後呢度你要用命名牌命名佢，命名完啦已經。然之後你就要用4個鐵軌，然之後咧佢就會變咗個圈，然之後你瘋狂咁掉中介珍珠，然之後佢隻嘢就有機率，好似5拍嘅機率會出嚟嘅。好啦，然之後佢唔知點解高速咁轉，然之後點解話呢隻嘢係關鍵咧？因為佢哋兩個係敵對生物嚟嘅。呢隻叫做中介滿定係咩？我唔知啦。好啦，點咧？然之後你完成啦。呢隻中介滿喺，如果你喺生存模式咧，佢係會打你嘅。係啦。哇！30秒鐘過去，後面一堆。順便清下怪先，用手嚟打。但係。兩嘢啦，數都係用啱個劍打咯。然之後你要喺呢條個位度都要放火把喎。然之後你要喺側邊，你要喺呢個位度放半磚喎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轉過去嗰邊喎。咪 TP 過去呢度。係咯。順帶一提，潮池係可以附魔嘅，不過喺1.12嘅版本係附唔到嘅，要1.13最新版本先附到魔咯。3分幾鐘嘅條片又係，好耐冇拍過啦，因為成日唔記得咗要拍片，救命！不過都冇乜人睇我啲片咯，好自卑，自卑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冇人睇片，其實你都可以喺呢邊打嘅，然之後你就可以有人掛到70等咯。我記得呢條片係參考人哋，千祈唔好話我抄喎，因為我係有啲嘢同人哋唔同嘅。我係開咗個窿，然之後放火把咯，然之後喺呢度瘋狂放火把咯，然之後上面冇拆火把咯。唔知做咩，係啦，頭先有啲呢個係有個嗰啲咩缺點嘅，就係佢可以 TP 翻上去咯，所以你一定要盡快，如果唔係佢就會 TP 上去。我應唔應該放啲岩漿出嚟咧？係唔應該。嗨，拜拜。有一堆 Ender 珍珠，生啦。好啦，上去同大家嚟個總結啦。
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呢就差唔多嚟到呢度啦。係喎，未講。首先你要吊到明牌上嚟，然之後你要礦車，一定畫到鐵嗰啲先得喎。如果唔係，你點打中介龍啊？好啦，我唔知點解自己成日喺度講咪多餘嘢。全民槍戰系列呢，暫停一陣，因為 Holy 插啊！呢堆 Enderman 插啊！係啦，順帶一提係中介咧，如果你插波把，佢可以將啲怪唔喺嗰個範圍度伸出嚟嘅。點解有人喺度死？好啦，6分幾鐘啦，好啦，拜拜。